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歡迎大家嚟到全運會嘅場地單車館啊！我係 Ken， 我哋而家係將軍澳啊！咁我身後呢，就係全運會場地單車嘅比賽場地啦。我哋嘅場地單車館好快就要開始比賽啦，肯定要嚟周悉下單車公園啦。所以今次我哋嚟裝一個吹氣拱門同埋吹氣單車，帶你睇下。你睇下佢擺喺草地上邊，隨風飄蕩，就好似踩住單車破風咁啊！我哋唔單止有吹氣拱門同埋吹氣單車啦，仲有吹氣彈床啦、吹氣城堡啦、吹氣公仔啦，等等等等。總之，如果你需要吹氣公仔嘅產品，記得揾廣告小丑。關注我哋，下一期我哋仲有其他地方。拜拜。